小朋友，我係松鼠姐姐。大家好啊，我係熊仔餅哥哥。我哋今日要講嘅故仔叫做《蠟筆小熊的煩惱》。唔知小朋友你哋最中意用咩顏色嘅蠟筆呢？睇嚟蠟筆小熊佢有啲嘢煩緊喎。我哋一齊睇下佢到底有啲咩煩惱先。佢係小熊，但係佢唔識得畫紅色㗎。小朋友，你哋睇下，佢畫咗啲咩出嚟啊？冇錯啊，係一架藍色嘅消防車啊！哦，弊啦！老師就覺得小熊要多多練習。好，小熊，而家我示範一次俾你睇，我會畫一個紅色嘅士多啤梨，然之後你跟住我畫一個紅色嘅士多啤梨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做到嘅。但係佢點都做唔到啊！係咪咁樣畫啊？啊，弊啦！好，小熊，你再畫多次。媽媽就覺得小熊應該多啲同其他嘅顏色一齊玩。好，小熊，你哋兩個出去玩啦，去畫一個好靚嘅橙色嘅圓圈啦。好啊，好啊，畫一個好大嘅圓圈。而且係橙色嘅，但係佢哋最後只係畫咗個好大嘅綠色嘅圓圈啊！哎呀，好核突啊！哎呀，爺爺同嫲嫲覺得小熊一定係着得唔夠多衫，唔夠暖啊！哎呀，小熊啊，家長日嘅時候呢，你哋班要畫自畫像㗎。呢條呢紅色嘅圍巾，你就戴住啦。哦，好好睇啊，小熊，呢個就係你嘅顏色啦。但係小熊就係畫唔出自己嘅顏色。哎呀，今次弊家伙啦！每支蠟筆都有啲嘢想講喎。唉，我有時候呢，我會懷疑佢究竟係咪紅色嘅。唔好傻啦，佢件衫明明寫住紅色㗎。係啦係啦，佢從工廠出嚟嗰陣呢，就係咁嘅樣㗎啦。老實講，我覺得佢唔係幾聰明咯。我覺得可能因為佢懶啊。係啊，冇錯，佢應該畫用力啲。佢應該要將自己努力咁畫出嚟先係㗎嘛。俾啲時間佢啦，佢會進步噶。係啊，佢一定會噶。但係小熊並冇進步啊。耶！我畫咗個綠色嘅青蛙。我都畫咗個黑色嘅羊啊。咦，我都畫咗隻啡色嘅牛啊。紅色，唉，算啦。之後所有嘅美勞工具都走過嚟幫手喎。膠紙就覺得一定係小熊入面斷開咗啊！小熊，你過嚟，唔好喐，等我幫你固定好。而鉸剪就覺得一定係小熊件衫太緊啦。小熊，係咪你件衫太緊啊？而家我幫你剪一下，就會輕鬆好多噶啦。而鉛筆刨就話：我覺得一定係小熊嘅頭唔夠尖啊！小熊，唔好喐，我而家幫你刨尖啲。我哋都好努力幫手噶啦，而小熊都好努力練習噶啦。小朋友，你哋睇下，小熊佢畫咗啲咩出嚟啊？係啊，係藍色嘅心心、藍色嘅車厘子、藍色嘅狐狸同埋藍色嘅腳趾啊！但係佢就係冇辦法畫出紅色啊！有一日，小熊認識咗一個新嘅朋友喎。你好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嘅船呢畫一個藍色嘅大海啊？冇辦法啊，我覺得我做唔到啊，我係紅色噶。唔緊要啦，你試下啦，可能你得呢。於是小熊就答應咗啦。好多謝你啊，你畫得好好啊。唔使客氣，一啲都唔難喎。
於是佢繼續咁樣畫落去，有藍色嘅風鈴草、藍色嘅牛仔褲、藍色嘅雀仔、藍莓、藍鯨。原來我係藍色㗎，佢係藍色㗎。於是大家又忙住發表意見啦。哇！我個仔呢真係太優秀啦！邊個估到佢係藍色㗎？我唔係一直都話佢係藍色嘅咩？咪係咯，咁明顯嘅事。佢嘅藍色大海令我好開心啊！佢無論畫啲咩都令我好開心啊！我最中意呢就係佢畫嘅藍色士多啤梨㗎啦。係啊，佢真係畫得好好啊！我要同佢合作畫一隻好大嘅綠色蜥蜴。我聽講佢準備緊一個哇！大計劃。佢今次真係要一飛沖天啊！冇錯啊，佢藍到飛上天啊！小朋友，呢個故仔就講到呢度啦。蠟筆小紅佢一開頭點樣都畫唔出自己嘅顏色，但係喺新朋友嘅幫助之下，佢終於發現咗自己原來係藍色㗎。佢終於揾到自己內在真實嘅自己，同埋勇敢做自己啦。希望小朋友你哋都可以揾到真實嘅自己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